大家好，新年好，祝大家身體健康啊，財源廣進。今日年初八，今年第一擊，而家準備就啱啱好卸好咗貨，綁好咗車仔度。今年裝第一個坐姿呢，就係國卡嘅 OMA Honor。咁咧就有另外一個面盤不鏽鋼面盤地櫃，係啦，跟住咧就沙柱啦，一個浴室架啦，係啦。而家準備推上樓啦。上到樓我哋再拍跟住落嚟嘅工作。上到嚟咧，將啲貨咧就拆開晒啦，就係咁多嘢啦。仲有個面盤櫃喺出邊，跟住咧呢個咧就一個洗手盆啦。咁我哋裝個面盤櫃嘅，跟住咧就呢個廁所啦。咁我哋就會拆走呢個高嘴坐廁啦，我哋裝翻一個自由嘴咧，跟住換埋呢個水龍頭啦。因為個坐廁咧，呢個坐廁仲送緊一個水龍頭嘅。一陣間講下啦，跟住另外就裝翻一條花灑柱，係啦。鏡櫃就下次。而家準備拆嘢啦。一般拆坐廁咧，就閂咗個水掣先，撳埋啲水喉，甩開呢個蓋，係啦。俾大家睇下，呢個咧就比較住高層嘅，咁都係啦。喺呢度拆之前咧，都略略睇一睇啦。大家記得定時洗水缸，揾啲花灑洗一洗啲泥，係啦。好啦，而家準備呢度切咗玻璃膠要拆月界咧，係啦。先用火水泵吸咗啲泥先，俾啲坐廁落去水箱度先。就唔使通地都係。乾淨之後就拆水箱。如果將廁所入邊啲水咧，就吸埋落啲渠度啦。跟住我哋搬出去。呢度咧，頭以為係膠喉，原來係梳結嚟嘅。咁咧一陣間我又唔夠長啦，咁一陣間又要撩翻條喉出嚟，駁翻長啲，係啦，因為我冇帶嗰啲加長瓷嘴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拆完坐廁都睇下上一手，咁我哋就落咗少少泥，咁我哋要揾支炮尖咧，係咁以片下佢啦，片翻平佢啦，係啦，跟住收翻。地下乾淨啲，裝出嚟就靚好多嘅，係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咧就清乾淨地下啦。而家就甩咗呢個配件出嚟，跟住而家咧，我就駁翻長條膠喉，擦膠水，順便睇下條渠入邊有冇啲障礙物留低啊。係冇嘅，係乾淨。跟住擦膠水，跟住推入去，跟住我哋再拍個坐廁埋去，睇下需要呢個廁所咧，而家就係7寸中位嘅，我哋因為個曲尺仔咧有少少阻住，咁我要偏咗少少，用咗呢個歪1寸嘅支子，係啦，偏翻過嚟洗手盆呢邊。而家試個位先，係啦，先拆入，試嘅啫而家。
我哋試下個位，睇下嗰條喉要 cut 幾多走啊！咁咧而家咧對埋佢，咁你感覺到佢入咗去嘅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攞把尺量就需要 cut 幾多嗱？而家咁樣貼牆咧就吸3寸，吸3寸係啦。咁我哋劏開3寸，鋸低3寸，係啦。推翻出嚟。好，把尺量一量3寸，大概喺呢個位。3寸。跟住我哋攞把手磨機咧就戒咗佢，係啦。頭先咧我啱啱叫你調停咗水，咁啊換咗個開關掣，咁啊點解今次用呢粒咧？就係呢個細啲，因為呢度咧上一手師傅做得太出啦，咁啊有機會頂我座次呢個裙邊，係啦。咁頭先濕咗水咧，放水咧，咁啊地下濕晒嘅，咁啊呢陣封翻啲窿咧有水咧就封唔到。咁啊吹乾呢個少少啦，跟住而家準備裝座廁啦。咁啊喺等停水嘅期間咧，就偷時間即刻換咗個水龍頭啦，係啦。呢個水龍頭咧就係買 OMA 座廁就送俾你嘅，不過唔知送到幾時啊？係啦，暫時都有得。咁啊都係一如以往啦，乜都冇落，乾乾淨淨。不過一定要改4分入水。即係3分真係好容易塞，同埋咧我哋唔會落呢個格柵網，即係有個網，啲波箍底有個網咧，全部都要掹走，減輕污糟嘢塞住個網咧，要通嗰個位，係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駁埋呢條上水筷子管，咁啊，係啦，應該夠長，咁我哋扭入去啦，都係徒手攞啊，呢啲。好舒適嘅，即係佢有防線手嗰個機能，扭實啦，扭到最實，係啦。跟住我哋就裝水箱落去啦。咁啊，今日呢個兜咧，我哋都係唔落油灰，乜都唔落，乾乾淨淨擺落去。係啦，咁啊，我哋就跟住咁樣對正嗰個水箱螺絲窿擺落去。喺呢個過程入邊咧，千祈唔好移位啊！如果有移位，一定要鬥起佢，係啦，因為你原地轉咧，就一定嗰個膠圈會走位嘅，一走位咧就漏水。係啦，咁我哋裝埋佢先。咧就基本上裝好啦，不過咧其他嘢我哋唔裝住，因為我哋拆咗個舊洗手盤先，因為拆嘢咧有機會撞翻嗰啲廁所板，所以我哋而家就甩咗嗰個洗手盤先，係啦。呢啲陳年舊嘢咁就難甩啲㗎啦。咁啊攞把殼嘴鉗擰鬆咗先，跟住就甩得㗎啦。咁啊換呢個隔氣都係咁換㗎啦。咁啊甩咗啦。咁啊幾污糟，好多頭髮。咁我哋跟住冚埋呢個嘢。呢啲位咧好容易成日都塞頭髮，咁咧如果你真係發覺個隔氣冇塞到咧，通常都係塞呢個位，咁啊清理咗佢咧就得，再順手換咗個新隔氣，咁啊解決啦，係啦。咁啊至於呢個咧就一陣間睇下需唔需要重組呢條渠咧，因為我個洗手盤係一個櫃，咁咧就要可能會撞到。咁而家慢慢除咗佢先，甩咗啦。咁咧就而家咧就裝個面盤啦。咁啊轉兩顆螺絲，下邊就唔轉啦，因為下邊驚有水喉位。轉上邊 OK 嘅，因為咧一個櫃咧，佢有一個立體嘢咧就可以咬住到嚟。咁下邊咧就唔需要轉窿嘅，因為咬住咧就會甩落實。至緊要呢兩顆螺絲有質素，
嗱，佢嗰啲貴跟嚟嗰啲鐵螺絲嚟嘅，我哋就換咗呢啲M8嘅6個逆不鏽鋼螺絲，係啦，咁啊落翻個戒指逼實佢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我裝埋個櫃，呢幅牆咧應該係拗嘅，所以咧大細邊，咁啊冇辦法啦，咁啊盡咗力，係咯，咁啊而家準備裝面，上次做好晒㗎啦，接膠啦，水箱背接膠啦，跟住呢條罅都接埋，按客人需要啦，咁都係一樣啦，換埋嗰個鹹水掣咧，頭先真係老化要更換啦，呢粒細嘅咧就啱啱好啦。如果我哋用翻啲正常嘅咧，就可能會頂住條邊，係啦。所以呢個掣都有用之處。咁啊，廁所板裝好啦，咁啊，仲有呢個浴缸龍頭搞掂啦，花灑柱都搞掂埋，跟住咧最後一個 Day and Day 嘅浴室架都裝埋啦，因為呢隻牌子冇得翻㗎啦，而家係啦，呢隻好靚嘅 Day and Day 浴室架咧，呢隻牌子已經香港冇得賣㗎啦。跟住咧呢個咧就係換過個廁紙架啦，可以擺電話啦，非常方便。係啦，咁咧至於浴室面盤櫃咧，就係呢個 Innis 嘅293啦，水龍頭啊都係 Ansco 啊，係啦，咁跟翻水龍頭送俾你嘅拉杆去水啦，因為我哋可以拎出嚟，可以放個網喺度夾頭髮，亦都可以擺翻落去。咁用呢個嘢去兜，其實呢個嘢好唔好拉咧？就你如果做慣咗咧，識得點樣擺個角度咧，其實咧係好舒適嘅咁樣咯，好舒適係嘛。咁至於呢幅牆咧就冇辦法啦，我哋決定咗係咁樣裝，係啦。呢度萬一有水咧就漏咗落去，係啦。咁至於呢個櫃咧係地櫃，但係咧我就按客人要求咧就唔裝腳啦，就收螺絲吊起佢啦。至於個洗手盤嗰個去水管咧就偏埋一邊走一個方向，咁走埋過去咧，因為第日換曲隻仔咧嗰度就留翻一個空間，舒適嘅空間。係啦，咁呢個層架咧係活動嘅，咁可以除出嚟，亦都可以裝翻上去。咁因為佢個去水問題咧就〜所以冇得調高啦，只係呢個位，係啦。呢個不鏽鋼木紋櫃。好啦，成套潔具今日初白裝去咗啦。好啦，下條片見，記得今年新開始，如果啱啱睇我頻道嘅人，記得訂閱，俾個 like， 跟住分享俾你啲朋友。再見，拜拜。